唔係啩，榮哥，你又要請假？我個寶貝女結婚擺酒喎，作為老豆唔可以唔在場嘅。大佬啊，你睇睇我哋頭頂嘅光環啊，你在場佢都睇你唔到噶。呢度係天堂辦事處，專門處理人到達天堂後嘅事務。咩話？有人飲孟婆汽水後仲記得前世嘅嘢？俾多2支佢飲啦！人間生育率下降，導致目前天堂滯留咗大量嘅靈魂，我呢邊人手唔夠啊！而我哋故事嘅主角係鏡頭前面呢位，係呢一位，佢叫林榮，大家都叫佢榮哥，係一位出色嘅天堂員工，但佢有一個缺點，就係為咗見個女成日請假落人間。求下你幫埋我呢次啦！唉，如果你唔係成日請假，按你嘅業績同埋工作表現，早就可以轉世啦。你記唔記得早嗰幾年嗰個阿強啊，揀咗轉世做首富個女啊，而家日日有新衫着，幾 happy 啊！阿強，佢唔係男人嚟嘅咩？係啊，佢話想試下做女人喎。呢個算係天堂員工嘅福利，只要努力工作就可以選擇下世嘅人生。我知啦，等我呢次見埋個女，翻嚟就好好工作，快啲轉世。你係先好講啊！女大女世界，你大大話話都走咗8年噶啦，係時候放手啦。多謝老細，我走先啦！記得你講嗰啲嘢啊！我覺得佢應該好快唔記得噶啦。歡迎乘坐天梯，祝你旅途愉快。哇，榮哥，你又去見你個女啊？係啊，財記，我個女都係時候升職加薪啦，幫下手安排下啦。OK。喂，一陣去邊度食嘢啊？我諗下先。應該係呢度啦。爸爸，裙褂好靚啊！囡囡，你好中意裙褂咩？唔知我着起身會唔會好睇呢？你着得好好睇啊！我叉燒你個蘿蔔糕，點解小白兔牛奶糖會唔夠嘅？老婆啊，咁你之前話買8箱左右嘛，我咪以為7箱都夠咯。呢個時候梗係預多唔預少噶啦。你話而家點算？有幾圍唔夠派啦，做少少嘢都唔得。我哋結婚咁大件事啊，你可唔可以上心啲啊？係嘅，老婆大人，係我唔啱，係我唔啱。我個女嘅脾氣真係一啲都冇變。你話而家點算啊？就買唔切啦。咦，爸爸你嚟咗啦？囡囡，係啊，我帶咗牛奶糖嚟啦，新抱仔唔使急。我電話度一聽見你哋話唔夠糖，就即刻同你奶奶開車去買啦。爸爸你小心條腰啊！成世都係咁，做嘢慢慢嚟嘛，整親點辦？嚟，我哋自己一家人影一張合照。1、2、3，笑！阿仔啊，老婆係要氹㗎。囡囡，見到你而家咁幸福，爸爸真係好開心。各位至親好友，大家都等咗好耐啦。下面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新娘入場。好多親朋都知道新娘嘅爸爸已經去咗一個好遙遠嘅地方，所以同新娘入場嘅係佢家公。人生嘅路有時會有遺憾，但愛從未離開。我長大後要嫁俾爸爸，
傻女，你大個咗一定會揾到一個好似爸爸咁錫你嘅老公嘅。我都係時候走啦，女女，祝你新婚快樂。我有一啲話想對一個人講，佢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嘅人。雖然我已經唔可以再見到佢，但我知道佢一直冇離開我，係咪啊，爸爸？我好好彩啊！我真係揾到一個好錫自己嘅老公，佢俾咗我一個新嘅屋企同家人。但係，爸爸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啊！天台上，爸爸，呢一粒星星係媽咪啊！最光嗰粒就係啦。天空望住宇宙韶冠星相，收音機裏播緊幾舊情歌一樣，話做人要學識輸得起先算成長。時過境遷，你飛去好遠天邊，遺下我拎住舊相片，一句乖女回聲響喺耳邊，喊到沙啞都不想打擾你安眠。歲月變遷帶走你當日笑面，留住我對住冷清窗前，抬頭問天，你會聽見我掛念，還是當我學識放手先叫成全。老婆，你睇下地下嗰粒糖上面隻兔仔戴眼鏡個喎。